佢死之前咧，其實就發生咗好多怪嘢咯。嗱，第一就話死之前1年佢立咗張咁嘅遺囑啦，跟住冇耐之後咧就將佢所有嗰啲物業咧就打包出售啦。死嘅嗰一日佢約咗阿程律師嘅，但係又話佢二奶行出嚟話佢瞓咗覺係冇見成嘅。咁佢究竟喺嗰度佢想講乜嘢咧？即係佢完全好似唔知自己會死嘅喎，係突然總之佢要夠鐘啦，你一定要死啦，咁就死咗啦咁樣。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大家好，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靜晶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咁啊，今日呢個案件咧就好特別嘅，咁啊可以講咧就係阿楊律師嘅首本名曲嚟㗎。咁因為咧每一次咧佢去教學啦，又或者去做一啲嘅 seminar 啦，我哋叫即係都係一種教學嘅形式咧，就講究竟咧我哋應唔應該立遺囑，即係俗稱嘅平安紙咧，佢都會攞呢一個攞嚟做課題㗎喎。你不如用你最快嘅速度介紹一下。好，咁咧通常我成日都有陣時受邀啦，去講一啲平安三寶我哋叫做嘅一啲分享啦。咁其中一樣嘅講平安紙呢個故事咧，就環繞咧就立咗一啲我哋叫平安紙一，其實正式個名叫遺囑啦，係咪？就立咗呢啲平安紙嘅故事，佢立咗2張平安紙，佢屋企人有好多，最後打咗好長嘅官司。就令我呢一個反省啦，就係呢啲平安紙，如果立得唔好咧，係咪會有好大嘅問題啦？咁佢一路講佢啦，邊個佢咧？咁呢個咧就嗱個故仔咧，我今日咧就分開2個部分話俾你聽噶。我覺得個故仔好聽嘅啊，本來我就覺得好複雜，因為你睇下，哇呢啲文件係商業影印㗎，呢啲就係啲蓋嗰啲判詞，我覺得好煩，即係有少少佳齡 feel 嘅，咁所以咧就係都係唔好想做，但係佢阿Martin 話做啦咁樣。嗰佢咧就係叫做的士招，咁呢個名叫招有傳。呢個人咧就非常之神秘同埋傳奇嘅。咁我哋今日咧個古仔點講俾你聽咧，就會由佢呢個遺囑嘅爭產官司開始講嘅。咁講完咗個遺產嘅爭產官司之後咧，我就會講俾你聽，招有傳係邊個嚟嘅？佢係乜嘢教嘅教主嚟嘅？哇！咁我哋講完咗前面嗰段，咁先至講後邊嗰段。咁你睇下覺得邊段精彩啲啦？咁好啦，咁啊呢個要講咧就要講翻咧，就其實個法庭嗰個判詞咧，其實都好睇嘅。法庭嘅判詞咧就話咧，佢係一個好特殊嘅家庭嚟嘅，好多人嘅。咁其實最多係乜嘢咧？最多仔女啦，同埋財產咯，仲有女人啊嚇，因為咧呢個招有傳咧，佢咧就專門就講自己嘅形容自己嘅時候咧，佢話佢有3樣嘢佢係唔知嘅。邊3樣啊？唔知有幾多女人，唔知有幾多仔女，唔知有幾多財產。話第3樣真係好啦。咁咧佢咧就特別嘅地方咧，就佢仲有喎，話原來咧佢每一次咧睇電視咧，見到何鴻燊上電視咧，佢都會狂笑嘅喎。咁咧就呢個就原因咧，就係佢原來咧同何鴻燊一樣喎，要有4房太太喎，又唔多又唔少喎。其實根據整個判詞入邊，即係我哋睇到咧，其實唔止4房太太嘅，仲有5、6嘅。咁但係咧，佢都學阿何鴻燊一樣，秉承呢個優良傳統咧，都係限於4房嘅咁嘅啫。咁而咧，其中嘅嗰3房太太咧，仲係住埋一間屋嗰度嘅喎。係啊，咁啊，佢可唔可以講下佢有幾多個已經係 on record 啦嘅太太啦，所謂同埋佢嘅仔女啊？嗱，佢首先就有一個原配啊，叫做咁咧，就同佢生咗好多仔，我已經覺得生咗9個仔女嘅原配。咁喺香港嘅水平嚟講，已經大家都係驚為天人㗎啦。好咧，然之後第2個太太咧就叫二奶啦，我哋俗稱。咁咧就生咗3個，3奶亦3個，4奶都唔約都係1個。咁而最精彩嘅部分咧，就係咧3奶4奶咧都係二奶介紹入宮嘅，而呢個2、3、4咧就係好朋友閨蜜嚟嘅嚇。咁咧，所以你會見到咧就有2個陣營㗎啦。咁好啦，咁啊故事嘅開始咧，即係呢件事點解會嚟到人嘅眼前咧？就係因為佢哋打官司。咁個官司咧應該係2005年嘅時候咧，就喺香港人面前咧就曝光嘅。咁咧就係邊個原告邊個被告咧？原告人咧就係有呢個招有傳嘅6個仔女啦。咁咧就其中有一個咧喺嗰個案件開始嘅時候咧，仲係未成年嘅。咁而咧佢哋因為特殊嘅情況啦，咁尤其是加埋佢有最細嗰個細蚊女啦，咁所以法律援助處咧係批咗佢哋咧係用政府公帑去幫呢幾個原告人打官司嘅。
咁另外一個陣營咧就係呢個二奶啦嚇。咁點解會去6個仔女去告呢個二奶咧？原因好簡單嘅啫，就係話咧焦有全咧將佢之前所有仔女平均分享嘅遺囑咧就撤銷咗，就將所有嘅錢、所有嘅財產就由呢個二奶去承繼啦。咁好啦，咁所以當然嗰啲仔女就會同佢就發生爭拗啦，就要打官司啦。其實焦有全有9個仔女噶嘛，咁真係告得6個嘅啫。因為有3個咧，其實佢好細個嘅時候咧，即係焦有仲後生嘅時候咧，已經離開咗焦有全噶啦，就自己獨立生活嘅。咁後尾咧去到中間個轉接嘅，有一個女咧又翻嚟話要做原告，一齊告嘅。咁但係法官就話俾佢聽，喂，嗱，你就算贏咗份遺囑都會有你份啊嘛，因為97年嗰份啱嘅話，咁你都有份咧，使乜去嘥呢啲錢去告咧？咁仲有啊，其實法官好好啊，因為法援俾錢噶嘛呢單官司，咁但係嗰個女咧就唔係法援入邊批准嘅其中一個人嚟噶嘛，因為佢批嗰啲多數都係冇嘢做啊，小朋友啊嗰啲，咁佢話如果萬一你輸咗咧，仲費成1000幾萬嘅，你要自己俾嘅，係嘛？你唔一定贏嘅，咁所以咧就最後咧都係剩翻6個原告人嘅。係啊，因為輸咗要俾對方堂費啊，呢度都係唔少嘢嘅其實。咁好啦，咁究竟邊張遺囑係有效嘅，邊張遺囑係冇效嘅？咁呢個就係個打嘅點啦。咁我哋不如將個事件還原翻去焦有才，由佢1949年出世嘅時候開始講，好唔好？係啊，佢其實喺內地出生嘅，咁佢一路咧其實都當然啦，佢個屋企環境咧出生嘅時候咧係一定唔係好噶啦。佢70年代初先嚟香港，佢嚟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做一個板間房工人嘅啫。即係咧就朝唔揾得晚嗰啲嘅，都係一啲比較貧窮嘅環境嘅。咁但係後尾咧，突然間好大轉變喎。佢最後係做到乜咧？講下佢最後嘅成果先啊！佢係有33個豪宅，愛都大廈，愛都即係都唔得掂，一個都唔得掂。愛都大廈係董建華而家住緊嗰度嚟㗎，即係好貴好貴嘅愛都大廈嚇。專注勁人啦嚇，咁啊33個有愛都，有碧瑤灣，有置富花園，有薄扶林花園，咁一堆嘅。咁咧仲有咧有700個的士牌啊，700啊，唔係700個，係700個。7個我啊8個都掂啦，佢係700個。你講700嚟聽下。700個。700。係700個，係700個，係啦，700個嚇。咁咧就可以計到數啦嚇，700個，即係你一個嗰時高峰期成700萬噶嘛。咁你加埋一成都40幾億啦，呢個係啊，咁所以就話咧，佢走嘅時候咧就留低40幾億。咁雖然咧佢哋去申報遺產嘅時候咧就話係2億6嘅啫，咁但係其實就知道係唔止嘅咁樣。咁你頭先講咧，即係佢係住板間房，咁但係後來咧佢又開咗製衣工廠啦，咁啊亦都咧就好似話佢做過騰氣廠嘅咁樣嘅。咁佢1973年嘅時候咧就同一個生得好靚嘅女人，我睇過啲相好靚，叫做黃美英，就係佢原配夫人結婚嘅。咁咧就而咧根據講法咧，佢最愛嘅女人咧都係呢個黃美英嘅。咁生咗8個仔女，生到第8個嘅時候咧，開始就出現一啲感情嘅問題啦。咁嗰陣時佢就做緊呢個焦有全啦，即係的士焦啦，佢就做緊呢個工廠啦。咁啊73年結婚，到呢個83年，即係10年之後啦。生咗8個仔女之後咧，佢喺工廠嗰度咧就識咗一個叫做鍾秀眉嘅女人，大家叫做眉姐。識咗眉姐之後咧，就開始咧就同個太太感情有變啦。但係太太咧都同佢再懷孕咗一胎嘅，就係最細嗰個女。咁就希望可以挽救婚姻嘅，但係都唔成功。咁即係咁樣講，就係1983年嘅時候，當阿焦有全同埋黃美英嘅婚姻去到第10年，就嚟生最後第9個仔女嘅時候。生命入邊咧就多咗呢個阿眉嘅女人就入咗嚟啦。跟住咧89年咧，焦有全就同佢個原配分居噶啦，就已經咁咧就開始同頭先嗰個叫做鍾秀眉嘅叫做二房啦嚇嘅太太咧，就咧一齊生活同埋出去咧，周圍同人講咧呢個就係佢太太嚟噶啦，已經。係啦，嗰陣時咧，阿眉啦，即係鍾秀眉咧，已經咧就有 BB 啦。咁佢最後都係同佢生咗1個仔，同埋生咗2個女嘅。咁有咗 BB 之後咧，咁咧就開始承認佢嘅身份啦。咁呢個咧，佢成日我諗佢都係好當呢個何鴻燊係偶像噶。因為咧，根據何鴻燊嘅講法咧，就話但凡有咗細佬哥嘅，就係我老婆啦。咁啊，所以呢個有細佬哥冇細佬哥係一個指標嚟嘅。咁好啦，咁啊去到呢個時候咧，咁佢其實同呢個阿眉咧都有啲微妙嘅變化嘅。咁原因係乜嘢咧？就係話咧，其實佢冇同佢一齊住嘅喎。佢係日頭先同呢個阿眉喺一齊嘅喎。夜晚依然都係翻屋企嘅喎。咁直至到去到佢哋關係維持咗6年之後，咁佢先至咧就
去嗰度瞓啦，去夜晚喺嗰度瞓啦。而且咧喺呢個中間咧，佢開咗間公司，叫做群英公司。群英的士公司咁啊嚇。係啦，嗱，大內群英啊，嗰時係嗰段時間，你記唔記得啊？亞視有個大內群英啊，可能用呢個名咁。佢好中意群英嘅，咁所以就開咗間群英的士公司。咁亦都咧叫呢個阿眉咧就改咗個名叫做群英。係。咁佢個名咧就叫做鍾群英。咁所以你見到訴訟品嗰啲訴訟啊判詞上面咧，你就會見到被告人叫做鍾群英啦。係。咁咧好啦，咁啊後來咧就到91年係咪？定91定92年嗰時佢同佢老婆正式離婚啊嘛，係嘛？92年就同老婆離婚啦。正式離婚啦，但係離咗婚之後好奇怪喎，佢從來都冇同呢個鍾群英結婚嘅喎。咁咧而咧喺呢段時間左右咧，咁啊鍾群英咧又介紹咗一個女人咧，就俾阿焦有全認識。咁咧就都喺呢個90年間啊，即係91年嘅呢個時候，介紹咗一個咧就係姓陳嘅女人，叫做陳冠卿。係陳冠卿。咁呢個陳冠卿咧就有啲墨水嘅。咁咧就叫佢咧去幫阿焦有全咧做秘書，係嘛？私人助理啦，或者叫做咁呢個陳小姐其實咧喺呢個案件入邊好多穿插嘅，因為所有叫律師做嘢啊，搞即係做好多行政嘅嘢咧，全部都係呢個姓陳嘅呢個女人喎，陳女士係嘛？叫三奶啦，係咪叫佢？叫三奶啦，係啊。其實好似係佢嘅同學嚟嘅喎，呢個係細個識嘅同學嚟嘅，呢個係。咁佢因為佢覺得阿焦有全需要幫人有人幫佢打點一啲私人事務啊，多文件處理啊，要接觸唔同專業人士啊，所以就穿插咗呢個姓陳嘅入嚟嘅。咁而呢個姓陳嘅第三奶咧，亦都唔介意啦，即係根據佢嘅講法，我唔係貪佢係話唔係貪佢錢嘅，就話中意阿焦有全靚仔嘅。咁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幫佢打工咧係有4萬蚊一個月嘅，後來就減到1萬蚊一個月嚇，減咗好多，但係佢都依然係死心塌地嘅喎。咁仲有一點好奇怪嘅喎，咁就係咧呢啲二奶、三奶、四奶，陣講埋阿四俾你聽。佢哋啲仔女係冇得同阿焦有全一齊住嘅，二奶嗰啲仔女要住公屋，二三奶都要照住公屋嘅。係啊，都住公屋㗎。要住公屋嘅，咁咧而四奶啲仔女就送去大陸嗰度俾人湊嘅，就冇得一齊住嘅。咁而咧呢個三奶咧仲奇怪到呢幫翻阿焦有全湊仔嘅喎，仲要。係啊，湊佢原配啲仔啊係。係啊，因為佢哋呢個焦有全同埋佢個原配夫人離婚嘅時候咧，仲有3個細蚊仔係未成年嘅，仲係小朋友嚟嘅。3、4個咁上下啦，咁咧即係幾歲大嘅，咁所以咧就嗰啲二奶三奶啊，全部都要負責咧幫原配去湊細佬哥嘅，咁而原配咧當時離婚嗰個協議咧就1毫子都唔要阿焦有全嘅，仔女都俾晒焦有全去攞嗰個叫做 custody 叫咩啊？叫做撫養權啦。撫養權，咁佢係可以去見啲仔女，但係咧全權就係由呢個焦有全去負責啦。咁佢就將啲細佬哥就俾咗呢啲二奶、三奶、四奶啦。咁你講埋第4個點出嘅？四奶個名叫林寶珍，咁咧佢識阿焦有全嘅時候好後生嘅咋，19歲嘅咋。咁咧同埋咧佢其實識咗阿鍾群英啦，呢個叫做就好耐㗎啦，係佢嘅兒時會唔會即係細個識到大嘅？我哋個年紀差得唔係多嘅，我咁樣講，鍾群英都係20幾歲嘅啫，係嘛嗰陣時？講陣時係咯，即係之前你講翻下。咁跟住咧就其實點解會識阿焦有全咧？咁佢焦有全突然間有一期咧就好中意唱粵曲，咁覺得自己啲歌聲好好聽，想錄低佢。咁咧就揾人咧想 set up 一套叫做音響系統，咁啊梗係豪華㗎啦要佢。咁咧阿鍾群英咧就介紹咗佢個金蘭姊妹出嚟啦，就係我個金蘭姊妹咧就喺音響公司做㗎，即係做 hi-fi 嘅嘢㗎。咁咧，不如你哋識啦。點知一識咗，佢幫佢 set up 咗呢個叫做唱歌系統之後咧，好快咧就已經發生咗關係啦。咁咧但係咧發生咗關係都唔係好着數嘅。其實林寶珍啊，因為咧佢好多年咧都仲要自己繼續喺音響公司做嘢嘅喎。即係佢90年識佢，一路就到98年啦嚇，即係都要做嘢嘅，都要工作㗎，即係唔係等於少奶奶。去到98年咧就終於可以做少奶奶啦。不過個月入都唔係好高嘅咋，據佢所講啊。每個月都係得1萬蚊嘅少奶奶㗎咋。咁即係三奶同四奶咧都係1萬蚊人工嘅。咁啊到2000年嘅時候咧，林寶珍啊終於係生咗個仔啦，幫佢咁啊真係叫入宮啦。咁但係好奇怪嘅喎，焦有全從來都冇介紹過佢係太太嘅喎嚇。咁佢亦都唔介意。咁人哋問佢話點解你嗰啲仔女唔同你爸嗰個老公住㗎咁樣？因為佢哋2、3、4咧全部咧住喺愛都大廈㗎嘛。即係三房人。就全部都係住外島嘅，但係冇細佬哥喺嗰度同佢哋住嘅，喺嗰度住嘅細佬哥咧都係大房嗰啲細佬哥嘅啫。咁人哋問阿林寶珍點解佢個獨子唔一齊住，佢點答㗎？佢話咧，因為咧咁講喎，不過我覺得唔係好 credible。佢話因為咧大房嗰啲仔女成日講大話嘅，就驚自己啲仔女黐埋去咧，就會俾佢哋教壞，所以就唔制啦。
咁好啦，咁啊，其實咧咁多人入邊咧，聽講咧就即係喺法庭度都有問咧，三奶係最冇地位嘅。咁佢有個花名叫廢柴嘅。咁咧所有屋企啲嘢咧，家頭細務啊、湊仔啊、走去做文書啊，所有嘢咧都係落喺佢身上嘅。但係去旅行咧，朝有傳咧就會帶大婆去啦、二奶去啦、四奶去啦，永遠都輪唔到佢有得去嘅。因為佢就即係，但係佢就都會係留喺呢個家庭入邊嘅喎。嗱，你會見到咧呢啲女人咧，好似一個宮廷入邊咁樣嘅制度咁樣啊，但係佢哋又死心塌地去順從呢個男人嘅嚇。咁啊，陣間我哋講完咗呢個爭產案之後，我哋就會講一個邪教組織俾你聽，入邊都有好多咁樣嘅女性嚇，咁咧就無論係點樣辛苦，點樣俾人哋蹂躪，佢都唔走嘅嚇。咁呢個都有少少嘅共通性嘅。咁好啦，咁啊我哋就介紹咗咧，即係2、3、4啦，呢3個女人啦。咁後來咧，咁到咧呢個1993年、923年嘅時候咧，咁焦有全就正式同佢個太太就離婚啦。咁但係雖然講係離咗婚咧，咁但係咧佢對啲仔女同埋對呢個原配都依然係好好嘅。係。咁原配咧時不時都會翻嚟咧，就同佢見面啦，甚至乎係住喺佢屋企嘅。咁啲仔女都係啦，都係保持一個好好嘅關係嘅。咁好啦，去到呢個1997年嘅時候，咁發生咗一件事啦。咁就係焦有全咧正式去立一張遺囑啦。當其時1997年咧，已出生嘅小朋友係有14個，14個仔女。咁咧就仲有2個係未出世嘅。係啊。咁你記得頭先講嘅4奶個仔咪2000年出世噶嘛？咁仲有佢未出世。咁仲有就應該係3奶係嘛？3奶都有一個細佬哥未出世嘅。所以咧嗰陣時嗰個遺囑簡單啲講咧，就係出咗世嘅細路仔啦。咁佢重男輕女係梗噶啦。咁男丁咧就分2份嘅，女嘅後裔咧佢就分1份嘅。不如你詳細讀一讀啦。咁佢有咁多個仔女啦，咁大家睇下佢啲名咧都好得意嘅喎，會令你咧諗起以前嘅虎豹別墅嘅。即係你記得以前有個胡文虎啊、胡文豹啊咁樣啊，咁咧就係香港呢個即係萬金油啊，係嘛？萬金油始祖啊，咁你聽下佢啲名啊，你聽下佢你讀一讀佢哋嗰啲分配啦。嗱，咁咧佢97年嗰個遺囑咧，我啊簡單讀一讀啦嘅精簡內容。佢話咧，佢會分為19份嘅，1份咧就俾阿女焦文鳳，2份咧呢個男丁咁樣話就俾阿兒子啊焦文虎啊。1份又俾阿焦文貞，又1份咧俾焦文丹，又1份俾焦文山，2份就俾焦文豹，2份俾焦文麟，2份俾焦文龍啊，龍啊一條龍個龍，仲有1份咧俾焦文盈，又有2份啊俾焦文傲，即係男就2份，女就1份。咁即係佢啲仔女入邊咧，龍虎豹麒麟都有齊㗎啦。係啊，好威喎啲名係真係。鳳佢第一個女係鳳啊，龍虎豹鳳啊，麒麟啊，乜嘢都齊啦。咁有丹啊咁樣。咁而咧呢個其中咧有個叫即係有3個大嘅細蚊仔啦，大嗰3個女咧夠年齡咧就即刻就已經唔係同佢哋住㗎啦。咁喺呢個訴訟入邊亦都出現一啲咧就好核突嘅指控啦，即係有啲人就指控其中有一個女咧就同個爸爸係有性關係嘅。咁你好畸形嘅嘢嚟嘅。咁好啦，咁佢呢3個大嘅一早已經走咗個大嘅女咧，咁其中有一個叫文丹嘅。咁佢結婚嘅時候咧，都冇請佢自己媽媽去呢個婚禮嘅，就請咗二奶斟茶斟俾二奶嘅。係啊。咁即係所以呢啲其中嘅錯綜複雜嘅關係好奇怪。咁同埋佢個大女咧，又係唔黐個阿媽嘅喎。你見到咧就喺好多個證據啦，因為點解咧？佢哋間屋企咧後來搞到好亂嘅，到咧就佢個即係屋企炒大鑊，一陣會講個置富花園事件啦。炒完大鑊之後咧，就裝錄音機。咁佢個就話個爸爸咧就揾人喺屋企安裝錄音機，邊個打電話入、打電話出，同原配傾電話、仔女傾電話，全部俾人錄晒音嘅。OK。咁入邊咧，你會聽到咧，其實原配個大女啊文鳳咧，就傾向咗去呢個二奶嗰邊嘅，就同佢自己嗰個細佬咧阿文虎咧就唔啱嘅。咁好多呢啲咁嘅嘢嘅。嗱，咁你頭先喺嗰個97年嘅平安紙見到佢好多有虎啊、有龍啊，成好多仔女啦，已經一大堆人啦。咁咧都未夠，其實我覺得已經幾錯綜複雜㗎啦，但係仲未夠亂。再亂啲咧就係咧佢啲仔女所述啊，就係咧突然間佢爸咧就會成幾個月可以唔見人㗎喎，然之後一出現咧就話咧係快啲搬嘢走啦。咁咧就全部一齊咧就即刻嗰晚咧要所有連一個名嘅嘢都要攞走晒喎。即係唔可以留低一線線索，就去咗另一個地方。但係你知佢咁多物業咧，其實嗰啲物業裏面周圍搬嚟搬去嘅啫。
只不過突然間好 short notice 就要走㗎啦。即係佢啲物業咧，其實就碧瑤灣啦，一買幾十個啦，有愛都花園啦，有置富花園啦，即係好多物業嘅。咁好成日都好奇怪，即係會臨時通知你走佬㗎，執嘢啦咁啊！啲細佬哥嗱咁執晒啲嘢，乜嘢證據都唔好留低嚇。學你話齋就執到一啲都冇咗，就搬去另外一間屋嗰度。咁咧就有即係呢啲就係佢原配嗰啲仔女。咁但係當然咧，有啲住公屋嗰啲咧，埋名隱姓嗰啲就唔使咁樣即係叫做走難啦。咁但係嗰啲大嘅啲仔女就要咁樣走啦。咁咧好啦，咁啊去到1999年咧，咁就呢班人咧，即係呢班細佬哥咧，就集合咗咧喺一個叫置富花園嘅地方啦。今次去到嗰度啦。咁置富花園呢個地方咧，因為佢哋成日安排佢哋住唔同嘅地方啊，好鬼奇怪嘅。咁然後咧就呢個三奶就負責咧要照顧咧最細嗰幾個仔女，4個一齊住，但係3個係未成年嘅，咁就由三奶去照顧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原配啊黃女士咧就嚟探細佬哥，細佬哥就話俾生母聽咧，就話咧呢個三奶虐待佢，仲恐嚇咧話要用毒藥毒死佢哋。咁個媽媽聽見之後咧，當然就好嬲啦。咁喺嗰一個置富花園個晚飯嗰度咧，發生咗咩事啊？就咧發生咗一啲電視劇成日出現嘅一個場面啦，就係由阿大婆冚咗阿三拉一巴啦咁可能因為好緊張啲仔女啦咁呢一巴咧最後咧當然變咗係非常之值錢啦因為咧焦有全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佢覺得阿大婆咧完全唔俾面佢，喺眾目睽睽之下咧咁樣冚阿三拉一巴，咁咧已經咧周圍同人講咧就話佢要改遺囑噶啦嗰陣時。改遺囑就係話咧，佢自己有9個仔女咧，因為係企埋佢阿媽嗰邊，就於是咧就話又嗰陣時傳出就話係要改遺囑。咁但係我哋叫做大婆啦，咁理論上佢係離咗婚嘅。咁但係呢班嘅群鶩咧，咁亦都係冇結婚嘅。咁佢作為媽媽，佢保護自己啲仔女，就打咗呢個三奶，打咗之後咧就帶走埋呢幾個仔女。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喎，撫養權喺邊個度㗎？撫養權喺焦有全度㗎嘛。係啦，咁佢帶走咗佢哋啦，就變成一啲法律訴訟啦。咁就告嚟告去啦，嗰陣時開始就正式有告過喎。點咧？就係呢個原配咧，就走去揾律師，就寫信去俾阿焦有全，就話佢疏忽照顧啲仔女，即係幾年入邊係探咗20次，咁啊將佢抌咗俾呢個三奶，咁而且咧就話呢個三奶係虐待啲細路哥，咁亦都恐嚇話要殺佢哋。咁同一時間咧，呢個大婆咧佢有層樓嘅，咁層樓係仲供緊嘅啦。頭先我講到佢咁有錢嚇，但係好多樓都係有按揭㗎，呢個又係奇怪嘅地方嚟嘅。咁佢大婆間屋咧又係有按揭嘅，咁佢嬲起上嚟咧就唔供啦。唔供嘅話咧，焦有全同埋阿二奶咧，竟然係佢呢層樓嘅擔保人嚟嘅喎，比利時銀行喎。咁於是係俾銀行告喎，銀行就告呢個焦有全同二奶要俾幾十萬出嚟就還擔保喎。咁於是係搞到非常之僵嘅。咁但係到最撈尾咧，焦有全都係俾咗嗰筆錢就和解咗嘅。佢仲有告翻大婆㗎，話佢因為你突然間咁樣做咧，搞到我有損失㗎。係啊，告嚟告去啊嗰陣時。咁而咧嗰陣時個細佬哥俾佢咁帶走咗之後啦，三奶仲走去報警嘅，報失蹤人口嘅，話佢帶走幾個細路嘅。嗰陣時係好混亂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就有一個叫做 Mr. Ching。咁我唔知呢個程律師係嘛？我哋佢一個大律師嚟嘅。大律師嚟嘅。咁程律師咧就成日都幫佢哋屋企咧就做好多嘢啦。咁程律師咧其實都有去到警察局啊，就做好多周旋嘅嘢。咁一陣程律師會再出現嘅。咁我哋再講。咁但係就喺嗰段1999年嘅時候咧，就發生好多咁樣嘅混亂嘅嘢啦。咁好啦，咁啊去到2年之後，咁啊嗱，如果都要講翻，法庭用咗好大嘅篇幅咧去講焦有全嘅性格㗎喎。係啊，因為咧因為打官司通常都係打呢單都唔例外啦，即係打呢個平安紙遺囑，定講佢立遺囑嘅時候是否清醒啊，有冇呢一個精神行為能力啊，叫做係咪受唆擺啊嗰啲咁樣啦。咁咧呢一個咧，所以佢嘅性格咧，法庭就用咗好大篇幅去分析嘅。咁咧 call 咗當時打官司，其實 call 咗好多焦有全身邊嘅人，即係可以講而家講少少啦，包括佢嗰啲地產經紀啊、會計師啊、醫生啊，嗰啲人都上晒去嘅。咁咧都講咗焦有全平時做人嘅性格嘅。係因為性格決定命運啊嘛，咁佢個性格係點樣嘅，就會令到佢做啲嘢，我哋大家睇好唔合理嘅，都因為佢個性格問題啦而變得合理啦。咁嗱，好似阿 Martin 所講啦，咁我哋而家仲未講到咧，就話佢而家本來立咗個遺囑1997年啊，幾好啦，係嘛？佢後來咧係立咗一張遺囑，乜嘢人都唔好講嘅，淨係得二奶知嘅啫。當然律師知啦。咁咧就推翻晒之前嗰啲啦，嗰19份俾仔女嘅嘢冇晒啦，全部嘢就全部俾晒呢個二奶。二奶如果死得早嘅話咧，就俾晒二奶嗰個獨子，係好似叫文浩嘅咁樣，個日字下邊有個天咁樣。咁就總之係一啲都唔俾呢班人啦。咁而奇怪在咧，佢2003年立呢張遺囑嘅時候，
大婆啲細路哥仲有未成年嘅，即係你通常你唔會話立章遺囑仔女未成年嗰啲一毫子都唔俾噶嘛。咁好啦，咁怪嘅咧，咁係嘛？咁嗱，我哋頭先所講就要打佢係咪清醒啦，第二佢知唔知內容啦，係咪真正佢個意願啦？咁好啦，就係睇佢性格啦。佢性格咧相當怪嘅噃，原來咧佢好要面嘅喎，佢咧就唔會俾，即係佢而且係非常之大男人主義嘅喎。你又可以講一講啦。係啦，焦有全咧就好大男人嘅，佢成日同啲仔女講咧，佢就係皇帝嚟嘅，咁啲仔女咧全部都係咧王子啊、公主啊咁樣嘅，同埋一定要聽晒佢話嘅。有陣時好小事咧唔聽佢話咧，試過好多次咧就會大發雷霆、大發脾氣嘅，就會懲罰啲仔女嘅，及佢嗰啲老婆們啊都會俾佢懲罰嘅咁咯。咁同埋你睇咧，嗰個判詞都好笑嘅 ，punishment after autumn， 秋後算賬。我見到個法官咧，直譯咗呢個秋後算賬呢個嘢，我第一次都覺得幾得意。咁佢就話咧，佢中意咧就件事過咗好耐，攤凍咗之後咧，先至嚟搞你嘅，即係佢唔會即刻爆發嘅。咁佢記住你嘅，佢亦都唔一定會即刻發作，佢會忍住你先嘅。咁佢入邊提供咗好多嘅，即係譬如好似話佢用開一間律師樓，用咗好多年嘅。咁嗰個律師咧就有少少嘢咧，就譬如佢想去同銀行攞按揭，最後銀行唔批，銀行唔批唔關個律師事噶嘛，佢都嬲咗個律師，就炒晒佢，就換第二間律師樓，所有嘢咧就連根拔起咁樣嘅。阿焦有全咧，佢真係對於呢一個報復嘅時間咧係可以擺好耐喎，即係秋後算賬個官啦咁講啦。咁啊99年啊致富事件啦，其實咁去到01年咧，佢突然間就挑起條筋咯，就叫咗3個仔女，再一個叫文虎，另一個文山同埋文豹咧，去上咗佢嗰個愛都大廈嗰度做乜咧？就問翻99年嗰個叫致富翻發生咩事喎？喂，咁大佬都2年後啦，冇人 expect 會咁問噶嘛。好啦，咁啊答完之後咧，咁啊唔係算嘅喎，佢咧就冇講嘢啦，就叫咗佢嘅姨奶鍾群英出嚟咧，就同呢幾個人講啦，就話喂，得呢家咧唔該阿文虎啊，本來你係同阿妹補習嘅，每個月收翻2萬蚊嘅，依家停，你咧就唔使補習啦，你中意補自己補啦，可能但係2萬蚊就唔會俾你啦。即係開始就懲罰佢哋咯，同埋咧亦都係叫咧文山同阿文豹咧，唔該你離開住緊嗰個碧瑤灣啊，除非你擺低15萬啦，咁即係叫人哋走啫。咁嗰時文山大住個肚，咗2個禮拜就生得㗎啦，係嘛？係啊，即係佢好 harsh 咯，突然間嗱，即係不近人情咯。仲有一個㗎，仲有珠寶啊，結婚嗰陣時啊，文豹結婚嗰陣時嗰啲金器啊，文豹嗰啲金器全部要還。咁總之就係叫你還翻晒啲嘢翻嚟。咁但係咧，你要留意一樣嘢咧，就唔係阿焦有全同我哋講啊。係呢一個鍾群英同佢哋講嘅。咁所以咧喺法庭嗰度，佢哋都講咧，其實係咪有人搞鬼㗎？佢哋有提出呢一點嘅嚇。咁但係點都好，佢哋還翻晒啲嘢㗎啦。咁呢個就係2001年，咁啊趕走咗好多人。咁俾佢趕走咗嗰啲細路哥咧，包括好似文山嗰啲咧，都冇再翻嚟揾佢啦。即係大家就開始疏遠啦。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咧，咁就有一個叫做文虎㗎嘛。文虎係佢大仔啊嗱，有啲事發生喺文虎身上嘅。咁其實文虎咧係叻仔嚟嘅，喺大學讀一個工程管理一級榮譽畢業添 ，engineering 啊。哦，同你一樣啊？係啊，勁人嚟㗎呢個應該嚇。即係你都係讀 engineering 㗎。我都係讀 engineering，我 first degree 係啊嘛。哇！但係人哋係攞 first honour， 即係一級榮譽畢業。一定唔易攞啦，係啊嗱。咁咪叻仔嚟嘅，咁好奇怪喎！咁佢哋喺法庭度問下又話咧，佢咁叻，佢哋又冇同佢老豆講嘅喎，即係冇話咧畢業又叫埋個老豆，佢又冇嘅喎。但係佢係讀書讀得好叻嘅，而佢咧係好努力咁樣係要個爸爸錫佢嘅。咁如果你睇翻1997年嗰份遺囑咧，其實遺囑執行人咧有2個嘅，即係受益人同執行人係唔同咧。即係話如果爸爸唔喺度嘅時候，咁呢個文虎咧同埋鍾群英2個人咧就係負責要去搞嗰啲後事啊，搞遺產承辦啊，去做呢啲登記，就係寫咗佢同埋鍾群英嘅。咁即係爸爸其實好看重呢個文虎嘅。咁而呢個文虎為咗想討好佢爸爸咧，佢爸爸其實就好中意嗰啲咁嘅邪門怪術啦，嗰啲咩茅山術啊嗰啲咧，好中意呢啲嘢。咁所以為咗討好佢咧，其實文虎咧都會學呢啲咁樣嘅叫陰術嘅嘢。咁啊，亦都咧就去睇咗好多相關嗰啲書去鑽研啊。咁鑽研咗之後咧，就文虎咧就去落地獄嗰度咧，可以去睇地獄嘅嘢啦，去搞通靈啦。咁同佢爸爸講啦，係嘛？話佢阿文虎就話俾佢阿爸聽，佢話佢咧都練得到一樣嘢，就可以靈體出竅，又去地獄嗰度遊覽完又翻嚟講啲經歷俾阿爸聽。咁咧點知佢阿爸真係好有興趣喎，就同佢傾得好埋添。咁啊，但係到最後咧，因為咧大家好似形容個地獄唔同啊。定係點樣樣咧？個地獄嗰個形容詞大家唔同咧，就變咗鬧交，最後先冇傾嘅啫啊！咁而咧就話嗰個導火線咧就係文虎就講咗一句就話咧
你喺人間係大晒啦，地獄你咪大晒㗎咁樣，就咁樣講。咁但係咧，焦有全大晒㗎嘛，佢皇帝嚟㗎嘛，咁佢聽咗咁樣就開始大家就交互啦。咁但係咁樣仲唔止啦，咁因為民婦咧應該係接觸呢啲咁樣嘅嘢多咗咧，咁開始咧就睇到啲嘢啊，聽到嘢啊，好多胡思亂想啦。咁呢啲咁嘅正常情況咧，即係如果我哋普通人就會覺得佢有精神思覺失調啦，我哋會咁睇啦。咁當然嗰啲係搞靈界啲人就話第啲嘅邪術嘅嘢或者係見鬼啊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哋就同咗去睇醫生，咁佢入醫院啦嗰陣時就已經開始係話有思覺失調啦咁樣。係啦，即係佢真係患上咗精神病咯，民婦係。即係佢開咗呢啲咁樣嘅頭啦，咁樣。亦都好嚴重下咯，因為要入醫院啊嘛。好啦，咁其實咧，我覺得民婦都好慘啊，因為咧有人咧就好似將佢媽媽咧，即係個原配咧，冇幾耐之後咧，佢就自殺嘅。咁去到咧就係呢個2003年嘅時候，咁民婦咧又因為呢個精神問題咧就入咗醫院。咁佢媽媽咧嗰個時候咧，其實喺呢個自負事件發生咗之後咧，媽媽都已經意興闌珊，唔想住香港噶啦。咁佢就翻咗鄉下咧，就住喺常平嘅。因為媽媽咧喺常平鄉下嗰度咧，就有嗰啲兄弟有哥哥細佬咁樣。咁所以佢就去咗嗰度咧，就即係自己一個人住。咁但係間唔時都會翻嚟。咁佢咧就去咗醫院，就探咗佢個大仔啊民婦。嗰陣時就精神病發入咗醫院嘅。咁翻咗去之後，第二日咧，佢就翻自己屋企咧，就燒炭自殺就死咗嘅。喺常平係嘛？喺常平嗰度嚇。死咗之後都係一日之後，佢啲兄弟見唔到佢喺屋企嗰度發現嘅，開門見到嘅。咁好啦，咁過咗身之後咧，就民婦係受到好大嘅打擊嘅。咁而咧，佢哋都即刻將呢件事咧就話俾爸爸聽，係嘛？咁好啦，咁跟住又點啊？跟住咧就有一個常平嘅喪禮要做啦，梗係咁啊！但係一行人等啦，包括阿焦有全啦、鍾群英啦，咁啊就去咗常平咧進行呢個喪禮，同埋啲仔女咁啦。但唔係個個仔女都去嘅喎，去咗4個啫，好似。唔係個仔女去，有幾個咁去咗啦。咁去到咧有原配嘅仔女噶嘛。咁去到咧後尾打官司嗰度咁形容咧，就係咧個原配啲仔女咧就唔係好理睬阿焦有全，即係我有少少理解呢個心情啦，因為阿媽因為自負翻咗件事，都俾你鬧走咗，去咗常平啦。然之後去常平仲要自殺埋添。咁我見到阿爸咁，梗係心情唔係幾好啦，正啊，梗係唔係好睬佢啦。不過你記住，焦有全咧，據判詞咧咁講嘅，係幾記仇同埋咧要多民嚟噶嘛，要乜都要權威性噶嘛，佢係。咁而且最弊咧就係焦有全咧，就喺個葬禮嗰度咧，個喪禮嗰度咧，就叫咗一席好貴好貴嘅酒菜。咁咧佢就認為咧呢啲仔女係應該要領佢個心意嘅，要食嘅咁樣。咁但係班仔女啱啱先見完媽媽嘅遺體，係嘛？佢係燒炭死嘅，佢哋食唔落都係好人之常情。咁就好唔高興。咁結果就又係反面收場，咁就抌低咗一筆錢。有個講法係抌低咗26萬，有個講法係抌低咗8萬。咁總之喪禮佢就負責咗個錢，咁就離開咗。咁奇怪嘅事咧就係咧，當呢個常平嘅喪禮結束咗之後，原配已經冇咗啦，冇咗呢個叫做作主嘅媽媽啦，啲仔女已經變成冇媽媽嘅孤兒啦嚇，仲有個爸爸。咁咧就開始咧就出現呢個改立遺囑嘅嘢啦。咁咧原配咧過咗身之後咧，二奶咧同埋其他嗰啲咧開始有啲動作啦。二奶咧就即刻叫之前嗰份遺囑有個律師樓做嘅，嗰個律師樓係應該係 Day and White 做嘅。咁咧佢係要求呢個律師樓咧就攞翻份 original， 即係原本嗰份遺囑出嚟，咁啊俾佢自己，咁啊攞咗啦嚇，攞咗咁佢唔知做咗啲乜啦。要攞正本。攞正本。咁我諗呢要講少少啦。正本遺囑咧係必須嘅，即係你去做遺產承辦咧，你必須係有一張冇整污糟冇整爛嘅一份原本嘅遺囑，你先至可以去承受呢個遺產嘅。咁如果你唔見咗嗰張正本遺囑，或者甚至個遺囑係整污糟咗、整爛咗咧，你都係超級麻煩嘅，分分鐘係唔承認嘅。咁你話張遺囑如果係俾人搣爛咗啦，咁有冇機會咧？咁有，但係好難嘅，就要揾翻當時所有嘅當事人啊、律師去解釋嗰張遺囑點解唔見咗啊，或者係點解毀壞咗，但係就講俾你聽，但係有機會係攞唔到噶啦嚇。咁好啦，咁佢就係攞翻嗰張正本啦。正本嘅遺囑啦，即係喺 Day and White第一份，頭先我哋講嘅男丁2份，女士1份嗰份遺囑啦。咁咧佢亦都揾阿三奶咧，就去揾一間新嘅律師樓。嗰間律師樓咧，本來就淨係幫佢哋做開嗰啲樓宇買賣嘅嘢嘅啫。咁啊揾佢咧一個姓蔣嘅律師啊，都係合夥人嚟嘅，就揾佢話想做一個新嘅遺囑。
咁啊見呢個姓蔣嘅律師咧，上到嗰間律師樓就係 Dickens 應該係嚇，喺呢一個歷山大廈嗰度咁啦嚇。咁啊話咩咧？你想點改啊？咁咧就講就話我想改。三奶就話咧，阿焦有傳咧想改，將所有嘅嘢全部俾晒二奶鍾群英。嗱，我係律師，聽完咁樣都要打個突啦，因為咧我慢慢問咧，知道你成竇仔女都唔俾啊嘛，淨係俾咗二奶，咁所以咧就我作為律師，佢都係當時阿蔣律師都好小心，即刻咧就話咁咧就要揾埋多一個人見證啦，因為遺囑其實有2個人見證嘅，同埋揾埋佢嘅家庭醫生啊。即係睇咗焦有傳好似10幾年嘅一個姓吳嘅家庭醫生一齊上嚟咧。首先醫生做個報告先，睇下焦有傳咧邀請埋焦生上嚟睇下佢係咪精神行為能力有先啦。然之後咧就寫埋報告喎，話咁咧就做完呢個評估咧，作埋證咧，咁咧先至去做呢個遺囑嘅。咁呢個吳醫生我都想講下，其實個吳醫生咧就睇咗阿焦有傳咧10幾年㗎啦。咁咧就佢嗰份嘅證明報告咧，後來俾法庭不接納嘅。個原因就係話咧，佢第一冇根據呢個立遺囑嘅嗰啲叫做評估指引，因為我哋而家有評估指引出咗好多年㗎啦，你係要跟住佢問嗰啲問題去問嘅，佢冇，亦都咧冇做到咧當時嘅筆記嘅，即係佢當時係點樣睇，佢冇做筆記嘅。咁再加埋咧，佢上庭問佢一啲嘢咧，佢答得太過叻啦。佢話咧，我點解會知道佢神志清醒咧？因為我同佢有講過咧。股票005啊，嗰日嘅價位啊，佢又問我揸咩車啊，佢又記得我有個 Benz 啊。嗱，而家講翻咁多年之前，你突然間喺個法庭度咁好記性嘅，咁之前又冇講咧，你之前嗰啲咁好啦，咁總之長話短説就法庭唔接納佢嘅，但係唔接納佢嘅嗰張證書咧，並唔代表唔接納佢嘅口供。佢喺庭上面講嘅，見到佢個談笑風生啊，各樣嘢咧都係接受咗嘅。咁呢個吳醫生最後仲出現嘅焦有傳嗰張死亡證咧。又係呢個吳醫生寫嘅，係佢批出嚟嘅。咁嗰張死亡證咧批出嚟嘅時候，佢應該焦有傳係2024年12月3、4號咁樣唔喺度嘅，個日子第一就寫得唔啱嘅。第二咧，佢上面咧寫佢個死因咧係寫住係老人痴呆症或者係失智症啊 dementia 嘅。dementia 嘅，即係失智咯，或者係。叫做腦退化症，腦退化症嘅，同埋咧就cardiac arrest 係心臟病啊，腦退化症咁唔喺度嘅。咁但係咧，佢後來又改咗嘅，佢就我寫個簡寫 DM 係 diabetes 係嗰個糖尿病係寫錯嘅啫，嗰個人理解錯咗。咁但係呢個吳醫生係出現咗2次嘅。第一，遺囑證明佢神志清醒；第二，喺嗰個死亡證嗰度經過更改嘅死亡證啦，或者改正嘅死亡證啦，又係佢去批呢個死亡證嘅嚇。好緊要呢個吳醫生。呢個吳醫生好緊要嚇。咁好啦，咁我哋頭先講到邊度啊？講到佢上去 Dickens 嗰度改遺囑啦。係啦。咁人哋嗰個蔣律師都醒目㗎啦，因為即係你唔係亂咁講，佢都接受㗎嘛。因為法庭已經鬧過律師好多次㗎啦。你唔可以做一個遺囑咧，就咁咧啲人上嚟佢話做乜，你就同佢簽個名見證，邊埋眼算嘅。你要頭先好似翁律師所講啦，要有幾種嘅階啦，有啲能力。老律師都有責任核實佢有冇呢啲能力嘅，即係理唔理解到啊？知唔知有咩財產啊？有啲咩受益人啊？其實點解要俾佢啊？嗰啲都要知嘅，我哋。所以其實咧，好似澳門啊、中國大陸啊，已經唔可以俾你咁樣立遺囑㗎啦，要揾公證律師去立遺囑㗎，要攞錄影機㗎，即係已經係個即係好先進㗎啦。即係香港而家仲係有少少落後咯呢方面。香港一定要書面一定要中日文或者英文或者中英文都得。咁但係你書面永遠都好多缺點啦，頭先所講啊，污糟啊，穿咗個窿啊，咩嗰啲係咪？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咁佢就蔣律師啦，就認為佢自己做晒所有嘅嘢啦，但係都有質疑㗎。你係明明幫佢做地產買賣㗎嘛？點解佢要揾個做地產買賣嘅人去幫佢立呢張遺囑咧？佢之前有間律師樓幫佢去立㗎嘛？咁仲有一樣怪嘢嘅，就係話咧呢張遺囑咧。咁啊立咗啦嚇，咁咧焦有傳咧就過咗1年咧就死啦。咁但係咧佢死嘅當日咧應該係12月4號嘅。咁佢死嘅嗰日咧，你記唔記得有一個叫程律師啊？係。嗱佢哋嗰個大狀咧，佢咪屋企發生爭拗啊，又報晒警啊，打官司啊，嗰個程大狀咧，其實咧阿焦有傳叫佢去個醫院度㗎。叫咗佢去養和啊，12月4號。咁佢咧就話我等埋陳律師，因為佢係大狀啊嘛，等埋事務律師，等埋陳律師嚟。就去見佢啦。嗱，冇人知道佢見佢做乜㗎嚇。咁但係咧，等到陳律師嚟咗之後咧，阿二奶鍾群英咧就走出嚟嗰個會議室度，就揾兩個律師就話：你哋走啦。阿焦生瞓咗覺，食咗藥，走咗當晚就死。咁同埋仲有一樣嘢怪嘅咧，就係咧，其實阿焦有傳死之前1個月，佢揾人啊幫佢賣佢嗰啲。嗰陣時佢係嗰段期間突然間將嗰33個豪宅。
一次過推出市場賣嘅。咁啊變咗當時地產界咧都會係一個新聞嚟嘅，就變咗話喂，你有啲單位咧係用一個好賤嘅價，即係低水咗好多去賣出嚟，好似好急住要套現啊！即係話佢死之前咧，其實就發生咗好多怪嘢咯。嗱，第一就話死之前1年佢立咗張咁嘅遺囑啦，跟住冇耐之後咧就將佢所有嗰啲物業咧就打包出售啦。死嘅嗰一日佢約咗阿程律師嘅，但係又話佢二奶行出嚟話佢瞓咗覺係冇見成嘅。咁佢究竟喺嗰度佢想講乜嘢咧？咁好啦，去翻個遺囑嗰度啦。咁張遺囑咧係英文㗎嚇，張遺囑唔係中文㗎嚇。咁嗰張遺囑咧係要有人解釋俾阿焦有全聽遺囑入邊啲內容嘅，咁佢係接受咗嗰個人嘅解釋，咁佢就會簽落去嘅。咁咧而除咗阿蔣律師之外咧，亦都有一個佢嘅同事就做咗呢個遺囑嘅見證人。咁當然啦，嗰個吳醫生亦都在場啦。咁但係咧呢張遺囑合唔合理咧，就係個爭拗點咯。其實打呢啲官司，梗係要講當時立遺囑嘅人咧，佢嗰個精神狀態係點啦。咁呢單官司唔例外啦。咁啊拗嘅嘢咧就係到底阿焦有全佢立遺囑嘅時候係冇呢個精神行為能力啊？即係佢係咪神志清醒嘅？第一，第二咧又會打咧。好，佢係神志清醒都好啦，但係佢未必知道個遺囑嘅內容㗎喎，有陣時。咁咧，所以第二個打咧，佢又會知唔知個遺囑嘅內容？佢會知唔知自己到底係俾啲乜嘢嘅受益人啦？有啲乜嘢財產佢都要知喎。咁同埋咧，點解俾呢啲受益人啦？同埋如果你咁寫，有啲乜嘢嘅後果啊？咁啊，最緊要咧就係話咧呢一單嘢最怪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佢97年嗰時有一張之前嘅遺囑啊嘛。咁而家係撤銷之前嗰張啊嘛。咁佢必須要知道咧之前之後有咩分別噶嘛。咁點解你會去撤銷？咁所以嗰個蔣律師咧就已經同焦有全講咗好多次，最好就將你點解唔俾嗰9個仔女嘅原因寫埋落去呢張遺囑度。咁但係佢冇咁樣做到嘅。最後嗰張遺囑上面只係得一句嘅啫，就話咧。大家為免有任何爭拗，呢9個人咧係冇嘅，冇得承繼嘅，就係咁啦。咁而咧有個撥備嘅，就話如果前頭婆嘅嗰啲仔女乖嘅唔搞事嘅，咁鍾群英就有權俾啲錢佢哋養下佢哋嘅。但係如果佢哋唔聽話咧，就唔俾。咁再加埋咧，鍾群英係要去照顧3奶同4奶，跟住照顧埋佢啲仔女嘅，有咁樣講法嘅。咁好啦，咁啊講翻佢嗰個精神能力咧，即係佢神志係咪清楚咧？咁呢樣嘢咧呢個二奶係可以證明到佢係神志清楚嘅，佢哋點樣做㗎？佢咧就嗌咗好多焦有全生前咧，就算係臨過身之前短時間接觸到嘅人，包括頭先都講過啦，有佢嘅地產經紀啦，因為佢買賣好多樓噶嘛，有佢嘅會計師啦。啱其實仲要講一講嗰陣時，佢臨過身之前咧，就稅局查緊佢稅嘅，咁佢揾咗呢個會計師去答嘅，因為會計師啊、地產經紀都不約而同走出嚟講咧。嗱，我同佢做嘢嘅時候，佢好清醒㗎，買賣樓啊，仲醒過咩啊？同埋咧，去應付稅局嘅時候咧，問佢交代啲咩咧，佢好耐之前嘅佢都完全記得晒㗎，所以佢完全冇問題嘅個行為能力。咁即係精神狀況咧，其實我覺得我都覺得係啱嘅，應該佢精神狀況冇咩問題嘅。咁但係個遺囑內容嗰度咧，就比較爭議點就多咗啦。咁第一張遺囑係英文嘅。咁啊要揾人就即係話佢話個律師係解咗俾佢聽嘅啊。咁仲有咧就話咧，其實佢嗰個法律責任啊，律師都話咧，蔣律師都話咧，佢就做咗一個書面嘅法律意見書俾佢嘅。咁咧就交咗俾二奶咧，就或者3奶啦嚇，就總之唔係交俾焦有全本人嘅，通過佢嗰啲太太去交俾佢，就係呢個法律意見，就講俾佢聽咧，你應該要考慮到其他，你仲有其他仔女各樣嘢。咁但係個法律意見書係英文定中文咧？佢明唔明白咧？識唔識睇咧？佢始終唔係交俾佢本人啊嘛。咁呢啲咧就甚至乎有冇睇過啦？甚至乎有冇睇過啦？咁喺法庭上面咧，咁亦都有最後佢哋好似揾Sofrani 去幫佢打嘅，揾咗個 QC。嗰6個仔女揾 Sofrani。係因為香港係用公帑幫佢打。鍾群英揾咗 Benjamin Yu。係揾咗 Benjamin Yu，但係政府俾嘅嗰個都冇慳㗎。嗰個律師都好好嘅，我睇到佢其實對拉尾嘅時候，佢都有講呢3個。太夾埋嘅，應該係夾埋咧，就創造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口供出嚟嘅。咁但係法庭就話咧，你哋個 case 啱啱開始嘅時候冇講到呢個係有個 fraud 啊，即係有個叫詐騙啊，冇詐騙成分。你如果一早你講係詐騙就唔係咁打，咁但係都會難打好多，因為你打詐騙係刑事準則噶嘛。係嘛？咁好啦，咁啊根據蔣律師就話咧，佢係有同佢講過嘅，叫佢考慮點解咧就唔俾之前嗰9個仔女嘅。咁啊呢啲種種嘅嘢，咁到最撈尾咧，長話短説咧，就係法庭係裁定。裁定咩啊？裁定咧，焦有全第2份遺囑，即係淨係俾晒鍾群英2奶嘅遺囑係成立嘅。
推翻第一份嘅，所以可以。佢仲講多咗啲嘢嘅，法庭就話咧，佢都覺得呢幾個仔女係好不幸嘅，因為咧佢哋細細個未結婚嘅咧就可以有5000到8000蚊一個月嘅零用錢，長大咗之後結咗婚就有2萬蚊一個月嘅零用錢，咁咧呢啲嘢就冇晒啦，咁啊佢哋要做普通人啦，咁甚至要搬去公屋，甚至係攞法律援助咁樣。咁佢話咧，但係法律上咧就規定咗，任何人都有權咧將自己嘅財產去送俾任何人嘅。譬如話咧，我可以捐晒啲財產去俾慈善機構，我亦都可以送咗去俾一啲完全冇相關嘅人。咁只要你解釋得清楚咧，係冇權去阻止佢點樣做嘅。咁但係我哋有一條法例嘅，叫做受養人條例，係咪？係，即係話咧，嗰啲受養人如果佢係一路接受緊嗰個死者啦嘅一啲叫做供養支持咧。咁佢咧，就算呢個死者死咗之後，雖然遺囑冇寫佢嘅份額，佢都可以去法庭申請咧，攞翻咧呢啲一貫嘅支持同供養嘅。即係最簡單嘅講法啦，講到咁複雜。最簡單嘅講法就係話，如果老公佢死嘅時候，佢養開個老婆要俾家用嘅，佢遺囑就將啲嘢俾晒二奶啦。咁但係佢個老婆都有權同法庭度申請一個生活費嘅。咁但係嗰個生活費就係一個合理嘅生活費，就唔係好多嘅，好奢華嘅。咁而咧呢個焦有全死嘅時候，佢有幾個仔女就未成年嘅。咁嗰陣時法庭已經判咗咧，打緊官司嘅期間咧係要俾佢哋讀書同埋生活嘅。咁但係到個法庭判晒啲嘢，全部最終決定之後咧，呢班嘅人咧都全部大過晒啦，全部成年啦，咁就所以係1毫子都攞唔到咯。咁個法官都好有心，我就話都叫佢哋咧，即係打啲官司好傷啊嘛，亦都花好多心力啦，就算法援都好，希望佢哋咧盡快咧走出呢個官司嘅陰霾咧，重新做人啊。其實打官司正式打之前咧，佢哋未審之前咧，法庭咧就已經好似係係咪潘官啊？定係譚潘？係潘兆昌啊！咁佢咧就話咧要佢哋和解嘅，因為未上庭咧，雙方已經用咗1250萬嘅律師費啦嗰陣時。咁咧就亦都喺公帑度出啦。咁就話如果你哋傾得掂咧，就唔好打到上法庭啦，因為跟住落去打咧就打到成4000幾萬嘅。咁所以但係佢哋就傾唔掂嘅，一定要堅持打到落去嘅咁樣。咁好啦，咁到呢個時候咧，就當然2奶、3奶、4奶啦，咁佢哋就贏晒啦。咁其實喺法庭上都提出好多質疑嘅，即係話可以講係佢哋如果係支持2奶嘅話咧，佢哋嘅生活會得到好好嘅保障啦。因為嗰40億嘅錢咧就全部揸晒2奶嘅手上咁樣。咁好啦，咁其實咧2005年呢個官司咧啱啱準備要打嘅時候咧，班仔女咧係做咗一個訪問嘅，有個週刊做咗個訪問嘅。咁而咧焦有全臨死之前大概未幾個月前啦，咁香港警察咧就係去掃蕩咗一個組織，個組織叫青龍教。咁呢個青龍教咧專門就係揾一啲細路女啊、後生女咧就去做賣淫嘅。咁而咧係以一個叫做邪教嘅組織去操控嘅。呢個青龍教咧，相傳啊，就係一個茅山嘅學法嘅組織嚟嘅，就由台灣咧，因為佢話茅山我唔識噶，佢話有108個派系嘅喎。呢個青龍教咧就係源自於其中一個派系係叫天道教，就喺台灣嘅。咁啊，再由呢個天道教引申變咗青龍教嘅。咁係咪有啲咁嘅嘢咧？咁啊，警方啊真係查緊呢個邪教組織嘅嗰陣時。咁嗰陣時咧就正規呢個茅山組織咧都已經係同佢劃清界限㗎啦。咁因為佢哋個主旨咧就係用合氣去練功嘅，合氣嘅意思咧就係性交啦。咁就有30幾個妓女咧係長期操控嘅。咁當時咧拉咗一個咧叫做毛雲龍嘅人啊，巫師個毛雲龍嘅人。咁呢個人咧係俾警察拉咗好多次嘅。咁亦都係告佢咧就操控妓女啦，依靠妓女為生呢個法，呢個即係犯咗呢條法嘅。咁但係咧呢個姓毛嘅人係教主啦，即係佢操控呢班嘅女仔啦，叫青龍教教主個名啦，已經就好大啦呢個教主。係啦，咁雖然佢係教主咧，但係佢仲有個師尊嘅，佢有一個即係叫 Supreme Leader 嘅，即係個至高無上嘅領袖。呢個人咧好神秘，冇人見過佢嘅。咁我亦都開估俾你聽，呢個咁嘅至高領袖咧，應該咧就係焦有全嚟嘅。佢就係呢個青龍教嘅師尊嚟嘅。咁點解話係佢咧？因為佢臨死之前冇幾耐咧，其實警方已經收網㗎啦。佢哋喺嗰個教壇嗰度咧，即係嗰啲幫人哋作法啊，叫嗰啲引誘嗰啲女仔，有啲女仔好多係做緊妓女嘅，俾佢哋踢咗入教嘅。亦都咧係有試過一啲係好人家嘅細蚊仔，好似係有2姊妹去報警咁樣踢爆嘅單嘢，就係家姐同妹2個咧就去入咗呢個教，跟住咧佢輪姦咗個家姐，再輪姦埋個妹嘅。咁所以咧佢哋去報警，咁結果就拉咗呢班人。咁但係咧咁到差唔多呢個
焦有泉臨死前幾個月咧，佢哋就喺個教壇嗰度咧就拉到呢個鍾群英，拉到呢個鍾群英嘅，你講嚟聽下。係啦，喺個教壇佢要去即係叫做開始收網就拉青龍教嘅人啦。咁佢有好多教壇噶嘛，其中一個教壇倒破咗之後咧，其中一個被捕人士竟然係鍾群英嚟嘅。係啦，咁嗰陣時咧，亦都因為咁樣，佢哋都知道咧，個叫做全哥嘅人啦，咁應該係焦有泉咧，就係嗰個即係最高領袖人。叫師尊呢個人，勁過教主嘅係啊。好似有個皇上嗰陣時都呢單案，佢都寫一本書有講下呢樣嘢嘅，我記得。咁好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咁佢仲有個仲犀利，有嗰個警員咧，佢拉嘅時候咧，就話咧佢咁就知道咗呢個鍾群英啦，就去搜屋啦。搜屋嘅時候，電梯入邊咧有個男人咧就入電梯喎。咁呢個鍾群英同呢個男人咧，望咗完全冇嘢嘅喎，大家都唔覺得有咩啊，兩個人一齊入電梯啫。呢個就係焦有泉，佢兩個可以扮到完全係面識嘅。係啊，警察完全唔覺得有問題嘅。之後道行幾高。係啊，之後先到，哎呀，走甩咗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已經去到嗰個時候，佢咪話2個月之前，佢臨死前2個月，賣咗佢所有嗰啲豪宅，即刻急賣。咁然後咧，亦都咧就死得好急。咁好啦，咁其實。死同唔死有咩分別咧？就係嗰40幾億嘅錢。嗱，仲有一樣嘢好奇怪嘅，你見到成單官司打呢單官司入邊咧，冇提過青龍教嘅，冇提過個爸爸係教主或者咩嘢嘅。點解咧？如果你講咁多呢啲嘢，最後嗰40幾億會點啊？如果係犯罪得翻嚟嘅財產咧，咁警方咧梗係有權沒收啦。一個犯罪嘅洗黑錢又好，或者犯罪得嚟嘅財產咧，沒收噶嘛，有權啊。係啦，咁所以咧，雖然咧就嗰啲仔女係接受訪問嘅時候有講咧，由細到大都見到佢爸爸搞茅山㗎啦，又會咧用嗰啲符 fit 咧嚟止血，咁亦都咧知佢開一啲學校，知道咧佢咧收咗好多徒弟，咁亦都咧知道咧有一個阿龍嘅龍哥啊幫佢管呢啲學校嘅，咁亦都每一次學校出事咧，佢哋就要搬屋嘅，咁所有佢之前咧不停咁樣搬，唔可以留係證據咧，全部應該都同呢個組織係有關嘅。咁同埋一樣嘢好奇怪咧，就係話佢哋啲錢咧，其實啲仔女冇乜嘅喎，由頭到尾都係俾幾多使幾多嘅，冇俾佢哋儲起一啲乜嘢嘅，又冇咩物業啊，冇乜剩嘅嗰班人。當然啦，全部物業都係焦有泉自己個名㗎嘛。同埋咧，法庭嗰度都有講咧，佢啲仔女啊同埋原配冇咩錢嘅。甚至乎3奶4奶都冇乜錢過手嘅，但係2奶咧同阿焦有泉咧係好多聯名戶口嘅，亦都有好多聯名嘅生意嘅。咁就算佢呢一度單官司打輸咗，嗰啲聯名戶口入邊嘅錢咧，其實都應該係佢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奇就奇在咧，一句都冇講過法庭嗰度呢個青龍教。係啊，咁啊，俾著你會點做咧？你會唔會講咧？我會咯。你會啊？但係如果我係仔女講下分鐘，原來係全部犯罪嘅金錢嚟嘅，咁咪打完都得個吉喎？會唔會啊？得個吉都要，我都會講啊。我會講。但係佢話，因為嗰啲仔女全部都話老豆好神秘啊嘛，佢哋乜都唔知啊嘛，淨係知道佢開個名叫學校就其實就係茅山嗰啲館。咁但係點解其實你同周刊講晒嗰啲嘢㗎啦，已經講晒邊啲內容㗎啦。咁啊講翻嗰個姓毛嗰個啦，嗰個教主啦，姓毛嗰個教主咧，其實警方都已經好盡力去拉佢嘅，拉咗好多次嘅，亦都告入咗添嘅。咁啊後來咧就揾阿青紅幫佢打甩嘅。咁我睇咗個判詞嘅。咁佢點打甩嘅咧？佢咪告佢話佢依靠妓女為生㗎嘛，揾啲細蚊女去做賣淫。咁入咗罪嘅。咁但係咧，原來呢個受害人咧，法庭嗰度咧就有講一句説話嘅，就話。我俾佢嘅錢咧係捐俾嗰個青龍教嘅，係捐款嚟嘅，係有講呢句嘢嘅，而佢亦都確認咗呢個係捐款嚟嘅。咁如果佢賣淫所得嘅錢係捐款，就唔係攞嚟養嗰個為生啦，咪養嗰個雞頭為生啦，咁就俾佢咧就呢個係捐款問題咧，俾佢打甩咗嘅嚇。咁佢其實有告佢嘅。咁而家呢個青龍教仲有冇咧？就唔知啦。等觀眾話俾我哋聽得唔得？可能有，我覺得仲呢啲嘢嚇。因為成日依家有啲咩仲有一啲成日得閒拉咧，就係性交轉運噶嘛。即係你咧做呢啲嘢咧，啱啱前幾年先拉嗰單好大單㗎，有好多僆模啊咩走去幫襯嗰個和尚 looking 嘅人，即係和尚個樣嘅人啊，樣式嘅人，好後生嘅就係個和尚啊。咁但係佢冇話集團式咁操控啊嘛。嗱，你睇下，其實呢班人，我淨係你覺得。老老實實，如果我點講咧？一個女人，如果我係一個男人，好似個原配咁樣，係嘛？佢見到個老公，佢已經同咁多女人住埋啦，二三四奶啦。咁佢為咗愛情結合嘅，佢唔會容忍噶嘛。佢到最後都係同呢個焦有泉離婚噶嘛，走去常平住，佢都係離開噶嘛。咁但係呢個三個人可以係閨蜜嘅，3個女人共侍一夫，仲要住埋一間屋。
仲要幫前頭婆湊細佬哥，自己啲仔女就唔一齊住嘅。咁呢一種嘅模式係咪好似個教派入邊嗰種嘅統治咧？係咪即係好似係一個邪教領袖話俾你聽，你要點樣做？你係完全冇獨立思想嘅喎。尤其是嗰個3同4嗰兩個咯。咁你要記得嗰個第4嗰個女仔嗰個林寶珍，佢識得呢個焦有全嘅時候，佢只係得19歲嘅啫喎。佢一生就係咁樣啦。咁就當然佢到最後尾，佢會喺嗰個遺產嗰度有啲得益啦。咁但係值唔值得咧？係咪愛情咧？咩結合嚟嘅咧？呢個唔知啊。咁遺產有冇得益咧？佢俾晒鍾群英喎，其實。佢哋就話鍾群英係會照顧佢哋啦，當然。咁啊，佢哋話咧呢個焦有全在生嘅時候，焦有全就係佢哋嗰個領袖啦，即係佢哋嘅皇帝啦。咁到焦有全唔喺度之後咧，佢哋嘅講法咧就係視呢個鍾群英，即係呢個二奶咧為一家之主嘅。大家都要聽從佢嘅説話嘅咁樣。咁呢啲嘅即係整件嘢嗰種嘅邏輯思維嗰種嘅處事方式，我覺得都係教派嘅處事方式咯。其實單嘢咧都有啲怪嘢嘅。咁點咧就係話其實阿焦有全咧喺12月4號死咗嘅時候咧，死咗之後咧係火化咗之後2個禮拜之後咧，呢個鍾群英二奶咧先去通知咧佢原配最細嗰3個細蚊仔，就話俾佢哋聽咧，你哋咧去係咪圓玄學院啊？去上柱香啊，叫佢哋係叫佢幫爸爸上柱香。咁嗰陣時先知道咧，原來爸爸死咗嘅。咁點解唔去通知佢哋咧？咁啊根據鍾群英講，呢個就係死者意願。咁佢講乜都得㗎啦，係嘛？咁亦都可能俾人哋一個合理懷疑先啦，起碼就係會唔會隱藏啲咩啦？因為個屍體有啲咩問題唔俾人睇啦，係咪？其實法庭嗰度都有講嘅，就話點解唔解剖啊？咁但係你又話吳醫生幫你寫死亡證，咁而且香港法例咧，就如果死喺醫院嘅有醫生寫冇問題嘅，咁就冇問題啦。係咪？就算你話死喺屋企嘅，如果佢死之前2個星期佢有去睇過醫生嘅，醫生肯寫嘅，話佢有長期病患嘅。咁都冇法子嘅喎。咁而呢個焦有全咧，其實就好多病痛嘅喎。咁佢又有糖尿啦，又有焦慮症啦，又瞓唔着覺啦。咁佢已經係好多病㗎啦。食好多藥嘅，其實佢生前係。同埋佢經常去入醫院㗎嘛。係啊，為咗瞓一覺啊，所以入醫院都有嘅，係即係佢精神咪問，即係太大壓力喎話嚇。咁但係啲仔女都有提出咧，就話佢爸爸好似冇心臟病嘅，即係呢一個死咧，對於佢哋嚟講係好突然，同埋佢哋都覺得有古怪嘅。咁其實佢個死都死得好匆忙㗎。嗱，第一咧就係青龍教嗰度收網啦，警察已經開始查到咧，佢係好有可能咧就係呢個青龍教嘅師尊。係啦，咁所以你見到佢亦都係狂賣嗰啲產業啦，即係將嗰啲30幾個豪宅一次過唔理嘅咩價錢，有人買就買啦。咁呢個都係好急啦。咁點解要咁樣咧？係咪同犯罪所得有關咧？係嘛？咁然後跟住最奇怪嘅就係佢死嘅嗰一日，佢都仲約咗阿程律師去見佢嘅喎。即係佢完全好似唔知自己會死嘅喎，係突然總之佢要夠鐘啦，你一定要死啦，咁就死咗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嗰啲細路哥，我覺得就個打擊都好大嘅。係啊，咁因為佢突然間都叫有啲錢變咗完全冇晒錢，有啲住公屋，有啲落綜援添，喺個判詞話係即係個生活好大唔同啦。同埋又知道可能佢阿爸原來係咁嘅背景啦，做咗咁嘅嘢啦。咁老實講不義之財咁都可能係咁樣終結咗，都唔係一定唔好事嘅，即係咁樣講。咁但係案件就複雜嘅，咁判詞入邊都好多好有趣嘅嘢嘅。咁我諗如果你哋自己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上網嗰度揾啦。咁你就只係需要咧就打咧呢青龍教，佢冇講青龍教。咁你係打焦文虎啊呢啲名落去咧，你就已經可以揾到咧嗰個判詞啦。咁佢哋一路都係打到底嘅，因為第一個原審判咗輸啦，咁跟住就上訴去上訴庭啦，一路係打到去終審嘅。咁本來咧香港政府都話唔想批㗎啦，即係都法援都算係即係話唔批嘅，你都冇得打㗎啦。但係最撈尾佢都真係支持到底嘅，俾佢打到最後嘅。咁都係唔得。咁到最撈尾法庭都係講啦，只要證明到焦有全落遺囑嘅時候係神志清楚嘅。咁佢有咁多證據證明咧，佢係有考慮到所有嘢，都係決定唔俾佢哋啦。法庭接納咧，焦有全係一個性格叫做極端嘅人嚟嘅。咁佢因為嬲咗啲仔女，喺1999年自負花園掌摑事件，同埋2003年喺常平嘅嗰個喪禮入邊對父親不敬，所以咧法庭接納佢係一個咁仇恨心重嘅人，所以係唔俾佢哋咧去承受遺產嘅。咁呢個就係法庭最後嘅判決嚟嘅。
希望我都係咁講啦，法官係咁講啦，希望啲仔女盡快走出陰霾啊嘛，即係咁多年，希望佢哋都可以自力更生，慢慢仲可以做翻一個正常嘅人㗎係嘛？即係我咁睇啦，即係好女不幸嫁妝衣嚇，好仔不論爺田食，即係你唔係呢啲，你其實做細佬哥嘅，你唔係一定要去準備攞承繼遺產㗎嘛，要攞爸爸媽媽乜嘢㗎嘛，我覺得西人嗰套係最好㗎啦，你夠18歲。你供書教學完畢你就自力更生啦，即係我覺得又冇咩咁悲慘嘅，咁但係當然即係如果佢哋覺得個遺囑係唔應該係咁樣嘅，有人搞過啲咩嘢嘅，佢哋為咗公義佢爭取到底，我覺得呢個都理解，係咪？尤其是當時仲有啲好細嘅細蚊仔，咁但係父母唔係必然要俾你啲乜嘢咯，係嘛？我真係咁睇啦，咁應該都差唔多啦，我哋都冇咩點漏啦，係嘛？係啊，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危險人物2.0嘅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啊！